大家好，今日我哋講嘅問題係一個有趣嘅問題，就係究竟你知唔知青色究竟係咩顏色咧？喺日常生活裏邊，我哋成日聽到一啲叫做青天啊、青草啊、青菜啊等等唔同嘅講法，好似我哋知道青色係咩顏色，但係如果你回身諗一諗，究竟青色係咩顏色咧？其實都唔係話咁簡單嘅問題。喺現代嘅中文裏邊咧，大家都以為青色似乎係介乎於藍色同綠色之間嘅色嘅。咁有時係偏藍，有時係偏綠咁啦。咁但係其實咧，青嘅寓意咧，比我哋想象中咧係豐富好多嘅。佢甚至可以表示呢個黑色啊、灰藍色啊、咖啡色啊等等等等嘅。咁或者係泛指一啲冷嘅色系嘅。咁我哋而家咧就詳細講講究竟係咩嘅情況。今日內容我哋首先就講講青色究竟係咩顏色啦。咁就講講佢大概代表藍色啊、綠色啊、黑色啊，同埋其他顏色嘅唔同嘅途徑。咁另外亦都會講講就唔同嘅文化對顏色分類嘅究竟有啲咩唔同嘅觀念，亦都講講呢個顏色嘅科學基礎，最後就講講我哋嘅結論同埋心得。好啦，咁首先就最常見嘅我哋就係話青色就係介乎於藍色同綠色之間嘅即係嘅光譜咁樣咯。咁喺自然界裏邊咧，我哋通常就會講紅橙黃綠青藍紫。咁由於青就係喺呢個藍同埋綠中間，咁所以就大家都覺得青就係應該介乎藍色同綠色。但係其實我哋發覺咧，青色好多時咧就係直接代表個藍色或者係綠色嘅。咁我哋首先講講啊，即係青色代表藍色嘅例子啦。咁呢個就最普遍嘅就係叫青天啦，就係我哋成日話嘅青天咧，其實係一個藍天嚟嘅。咁所以就呢個咧就好明顯，青就係藍嘅意思嘅。咁另一方面嚟講咧，就譬如話喺個日文裏邊咧，青呢個漢字咧，其實主要咧都係指藍色嘅。咁所以佢哋咧就有青空，其實就即係藍天咁嘅意思嚟嘅。咁呢個咧就代表咧喺一個古代嘅東亞嘅文化裏邊咧，其實青係好多時都代表藍色嘅。另外，儒家嘅先師荀子喺《勸學》嗰度有講過，就話青出於藍而勝於藍，咁亦都表示到咧就係青色同埋藍色咧係一啲好相近嘅顏色嚟嘅。咁喺生活裏邊咧，就另一個常見嘅青色嘅代表咧就係綠色。咁譬如我哋好似成日都會講啦，青菜、青草咁樣啦，好明顯呢啲就係講綠色嘅。咁雖然可能啲草色會有少少都黃啊或者其他顏色嘅，但係普遍嚟講咧，都係代表綠色嘅。咁而紅綠燈嗰個綠燈咧，喺日文裏邊咧，亦都係有另一個俗稱叫青燈嘅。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幾特別嘅一個講法。咁其實嚟講咧，就呢個青咧，亦都可以代表黑色嘅。咁最簡單嚟講咧，就係一個青絲嘅詞語。嗱，李白喺呢個張仲酒裏邊咧有名句：君不見高堂明鏡悲白髮，朝如青絲暮成雪。佢好明顯就係用頭髮嚟代表一個人嘅後生同埋老嘅時候。咁所以好明顯呢個青絲咧就唔係知你頭髮係綠色或者係藍色，而係肯定係講你頭髮咧就係黑色，就係呢個年青人嘅頭髮。呢個咧就係相對於之後用呢個雪嚟白髮嚟代表一個老年人。咁呢句裏邊就好明顯就有青咧就係代表黑。咁另外一個都好類似嘅例子咧，就係另外一個名詞，就係青眼啦。咁青眼咧，其實咧就係呢個即係只係黑色嘅瞳孔嚟嘅。咁喺冰心我們太太的客廳裏邊咧，其中有一句咧就話：我們的太太對於陶先生也另加青眼。咁啊，另加青眼就代表咩咧？就代表你對個人好欣賞。咁所以咧就話欣賞同埋呢個喜愛咧，就有用呢個青眼嚟代表嘅。咁呢個青眼嘅典故係點嚟咧？其實就係呢個曹魏時候咧，竹林七賢裏邊嘅阮籍咧，佢係生性好豁達嘅。咁佢咧就個人就好正直，好亦都好忠實嘅。咁啊，常時咧就啲人咧就會描述佢用青眼白眼嚟看人。青眼係咩意思咧？就去欣賞嗰人嘅時候咧，佢直接用眼望住你，呢雙眼嘅黑色裏邊嘅眼珠咧就直接對住你。但係對主要佢唔中意嘅人，佢討厭嘅人咧，佢就用白眼，即係咩？隻眼咧就另外一邊用個眼白嚟對住你。咁所以咧，呢個就叫白眼，就表示咧就唔喜歡嘅意思。咁所以好明顯，呢個時候咧，你睇到咧就係所謂青眼咧，指個眼嘅眼珠。咁因為嗰陣時中國人咧，主要都係呢個黑色眼珠嘅。咁你好明顯，青係會代表黑或者一啲好深嘅顏色。但係事實上咧，就即係而家講講咧，就都可以講到一個即係重要嘅觀念，就係話青可能唔係淨係指一隻顏色。而好多時亦都係講係一個整個色系，有一個整嗰啲藍藍灰灰啊、綠綠地啊、呢個啡啡地啊，一啲冷顏色，即係唔係紅黃橙嗰啲暖熱嘅顏色，而係一啲冷嘅顏色嘅色系。咁大家可以睇一啲唔同嘅詞語啦，譬如話呢個青蛙、青絲、青牛、青石、青泥等等啦，你睇到咧，佢都唔係其實係好直指係藍或者綠嘅，而係指一啲有近綠色，但係一啲暗冷嘅色咁嚟嘅。咁就甚至乎有啲咧係比較黑啲嘅顏色都有。
你可以話呢啲叫做冷色泥土系，或者係呢個灰藍啊、灰綠啊等等。事實上咧，亦都有唔少呢個顏色嘅理論咧，同埋啲語言專家提出咧，即係古漢語裏邊咧，青係一個整個色系嚟嘅，而唔係話好似英文blue green 咁樣係一啲好硬、好細分嘅一種顏色嘅語言。我哋聽咗頭先上邊嗰啲嘅唔同嘅描述啦，咁我諗下就下邊嗰詞語裏邊，究竟青係代表咩顏色？琵琶行裏邊有一句叫江州司馬青衫濕。晚唐李商隱咧嘅佢無題嘅呢個詩裏邊有一句咧叫青鳥殷勤為探看。而另外我哋平時有時講啲玄學嘅知識咧，就會講到話左青龍右白虎前朱雀後玄武。咁呢三句裏邊你睇到咧，青衫、青龍、青鳥等等咧，佢都係代表咩顏色咧？似乎嚟講，如果係呢三個例子裏邊咧，用佢嚟代表一啲暗灰整個色系咧，就可能係比較合理少少。咁但係當然啦，大家可以自己判斷。如果你有興趣咧，都可以咧就將你嘅答案咧寫喺留言裏邊，等大家一齊分享下。好啦，我哋而家就睇下喺呢個唔同文化裏邊，唔同顏色究竟係點樣描述法嘅。我哋首先講一個咧，就係一個幾得意嘅例子嘅，就係古希臘裏邊，似乎裏邊咧，啲人咧就發覺咧，古希臘裏邊咧就冇現代意義裏邊嘅藍色嘅咁樣。咁其實咧就佢哋咧就用得好特別嘅，譬如話酒紅色嚟做代表呢個海嘅顏色咁樣嚟嘅。咁喺19世紀嘅時候咧，就有一個英國嘅學者，佢同時亦都係當時嘅英國首相，呢個威廉葛萊斯頓。咁佢咧就好認真咁研究呢個荷馬呢個古希臘嘅史詩。咁佢喺1858年裏邊咧就出版咗一本好長嘅著作，其中裏邊咧有30頁咧就係分析呢個荷馬史詩裏邊對顏色裏邊嘅研究嘅。佢話首先咧就荷馬咧就比較上少提出呢個顏色嘅，而佢提出嘅咧多數咧其實都係講呢個黑同埋白嘅唔同層次感嚟嘅，其他顏色係比較少嘅。咁佢列出咗一啲即係數據啦，就話譬如黑色咧提出咧就將近200次，白色咧大概100次，咁而其他顏色就好少，紅色少過15次，黃色同綠色咧唔到10次。另外，荷馬嘅色彩描述咧，亦都有啲奇怪嘅。咁佢就係話天空咧被形容為呢個青銅色，呢個星星咧就係話鐵或者銅嘅顏色，羊毛同埋牛皮咧係紫色，馬同埋獅子咧係紅色，呢個蜜蜂咧就係發出呢個綠色嘅光啊。咁當然咧，亦都係話個海咧其實就係呢個深嘅酒色嚟嘅。咁所以咧呢個即係葛萊斯頓咧就認為咧就即係話喺呢個佢嘅認證裏邊咧，呢個古希臘裏邊咧。基本上佢哋咧就係冇呢個藍色呢個觀念。咁啊，當然啦，頭先一段咧就係一個19世紀嘅英國人去描述古希臘嘅著作。咁但係呢個咧好明顯，你睇到一樣咧就係唔同文化、唔同時代對顏色個唔同理解嘅。咁呢個尤其是咧就話啲名詞咧有時有，有時冇。其實我哋所用嘅語言咧，亦都係會影響到我哋嘅思想同埋我哋對所有事物嘅認知。咁呢個就係一個比較複雜嘅例子，咁但係其實亦都有啲簡單嘅例子，譬如話俄羅斯嘅語言裏邊咧，深藍同淺藍咧係兩個完全唔同字嘅。一個類似嘅例子咧就係話粉紅同埋紅喺中文裏邊咧，粉紅咧就係呢個可以，因為佢用粉嚟呢個改變呢個紅呢個名詞，所以好明顯咧就即係話佢哋當粉紅咧一個紅嘅一個變化。但係英文裏邊咧，粉紅 pink 同埋呢個紅 red 咧，好明顯就係兩種唔同嘅顏色。咁所以喺到唔同嘅文化裏邊咧，佢哋對顏色嘅睇法咧係唔同嘅。咁就係如果你話顏色係受呢個文化影響，咁但係佢有冇一個科學比較客觀嘅一個標準咧？嗱，其實係有嘅，顏色係有一個科學嘅基礎嚟嘅。咁但係問題咧就係當我哋嘅人睇到呢個顏色，雖然喺科學化嘅角度嚟講，佢哋係一樣，但係個腦裏邊咧係有個唔同嘅印象，所以就會產生大家對唔同嘅顏色嘅認知。好啦，咁你首先講講就係顏色嗰個科學基礎啦。咁呢個咧最簡單就想即係可以講講嘅咧，就係呢個牛頓嗰個白光嘅實驗。咁牛頓咧其實咧就係佢點樣咧？佢就將呢個白光用3棱鏡就分成咗唔同顏色。咁而家大家知道啦，彩虹嗰座7種顏色，紅橙黃綠青藍紫啦，就係頭先都講過。原來咧牛頓嗰陣時咧，最初發表佢嘅報告嘅時候咧，佢只係將話白光係用呢個3棱鏡分析成5種顏色嘅，就係紅黃綠藍紫呢5種顏色。後來佢先將呢個青同埋橙呢兩種加上去嘅，變成我哋而家普遍講嘅紅橙黃綠青藍紫。
咁有人講過就話點解佢嗰陣時會將五種顏色變咗做七種顏色咧？就係因為佢想將呢個光學嘅知識同埋呢個聲音呢種另外一種嘅知識咧就看齊。點解咁講？喺音樂嘅理論裏邊咧，全音階之間咧，音符同音符之間嘅距離咧就分咗兩種，一種叫全音，就係距離大啲嘅；一種就叫半音，個距離係細啲嘅。咁喺大調或者自然小調裏邊嘅音階咧，都係由五個全音加兩個半音組成嚟嘅。咁呢一個就係呢個音樂嘅理論。咁所以咧就有啲人咧就會認為牛頓咧係將光嘅顏色咧就想同呢個音樂咧掛上關係。咁於是咧佢就將呢個五種本來呢個紅黃綠藍紫顏色咧加埋青同埋橙，於是就變翻咗七種顏色。於是兩種理論就會看齊啦。咁但係當然啦，呢個只係呢個即係有啲人嘅估計啦。咁實際係點咧，就真係有待考究啦。咁但係另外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雖然就普遍嚟講，我哋就會講紅橙黃綠青藍紫，但係而家咧亦都有另外一個講法嘅，就係紅橙黃綠藍靛紫，然後你哋咧就去除咗個青色，而係將個靛嘅顏色擺埋落去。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你睇到咧呢個咧，亦都喺側面上反映到事實，就係啲人會覺得咧青色咧其實係一個比較上好特別嘅顏色，即係唔係話覺得佢係一個咁基本嘅顏色。好，咁呢個咧就再講深入少少呢個顏色裏邊嘅科學基礎啦。咁我哋睇到嘅顏色咧，其實啲光嘅反射出嚟嘅結果，當然咧亦經過大腦嘅分析啦。但係呢個就係即係有呢個語言同埋文化個影響啦。咁但係最初就係光嘅反射。咁而光喺上邊嚟講咧，其實又唔係淨係指一種好單一嘅元素，佢係其實光咧係有三種主要嘅元素。第一種咧就叫色相啦，呢個就唔係佛家想講嗰個色相啦，咁呢個真係其中一個科學嘅觀念。咁呢個咧就係話指個顏色屬於咩類型啊？就係我哋所講嘅，譬如話紅橙黃綠啊嘅，其實呢個咧就係同呢個光嘅波長有關嘅，呢個係一個好科學嘅觀念嚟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叫做明度或者叫亮度啦。咁普遍嚟講咧，明度咧就係指顏色嘅明亮程度。咁就係話如果越嚟越多白色咧，佢就越嚟越光；反之，佢就會越嚟越暗。咁譬如話呢個淺藍同深藍啦，其實佢其中有一個分別點咧，就係話佢個明度咧嘅高低係有唔同。另外第三個咧就係飽和度，就係一個顏色其實有幾純嘅。咁呢個咧就譬如話呢個鮮紅色啊嗰啲咧就係好濃烈嘅顏色咧就係高飽和度。但係另外一啲譬如話灰藍啊粉紅啊咁樣咧就係啲低飽和度嘅。咁普遍嚟講最簡單你諗下就係話，當個飽和度越低咧，顏色咧就越接近呢個灰色。咁簡單嚟講咧，一句總結晒所有嘅顏色科學咧，就係話呢個色相就代表究竟佢係乜嘢顏色，明度就決定咗佢光唔光，而飽和度就決定咗佢嗰啲鮮豔，即係話係唔鮮豔。好啦，呢個就係個科學基礎。咁啲不同嘅人喺不同嘅語言同文化背景之下咧，就會對顏色作出唔同嘅分類，創造咗唔同嘅色彩世界。我哋感受到顏色咧，其實咧就決定於大腦點樣去分辨呢啲反射出嚟嘅光啦。咁但係呢個咧，其實大部分人嘅一樣噶啦，即係因為我哋嘅眼嘅結構都差唔多，所以我哋接收到嘅光嘅信息咧，其實喺呢個物理數字層面上嚟講咧，係大同小異。但另一方面咧，呢個我哋嘅分辨嘅顏色咧，亦都會受我哋嘅語言就點樣分類影響，同埋文化對於呢個顏色嘅意義。咁所以我哋咧就其實係個腦點樣去分析呢啲資料，所以就其實係一啲比較高層次嘅思考活動。所以顏色絕對唔係外在世界裏邊嘅絕對真相，其實係人類不同嘅人佢嘅心智嘅選擇。如果你嘅語言文化背景咧將顏色分為10類嘅話咧，你個腦咧就好自然將你所通過隻眼見到顏色咧就分為10類。但如果另外一個外國人咧，唔知咩國家咁樣，如果佢嘅生活背景咧係將顏色分為15種嘅話咧，佢個腦咧就會自然而然將佢睇到嘅嘢咧就根據呢15類咧嚟分析。好啦，咁而家我哋講啦結語啦。咁由上邊嘅討論裏邊咧，我哋見到咧，青色佢可以係藍色、綠色，甚至乎一整系列嘅冷色，於是咪包埋呢個藍、綠、黑、灰藍、咖啡色等等等等。佢嘅意義咧，其實同文化、語言同埋歷史咧係息息相關嘅。而中文裏邊個青咧，亦都代表咗古代啲人對顏色一種咁廣泛、咁柔性嘅分類方式。咁所以咧就即係總括嚟講啦，我哋就可以話。究竟青色係咩顏色咧？嗱，呢個問題咧其實冇一個單一嘅答案，但某個程度上個答案唔係好重要。最重要嘅係乜嘢咧？
最重要嘅就係我哋知道呢一個咧，係令到我哋可以細細咁品嚐同一個名詞嘅解釋裏邊，知道語言同埋文化裏邊嘅深層意義。今次你嘅心得係啲乜嘢咧？就係、唔同嘅文化、唔同嘅名詞、唔同嘅語言，的確係影響我哋思想嘅。所以如果你要深入了解一個名詞嘅意義啊，譬如好似青色咁樣咧，往往咧呢個咧亦都係一個深入咁探索到文化深層知識一個非常之好嘅方法嘅。所以大家不妨就可以自己揾下啲唔同嘅其他嘅名詞嚟作出一個深入嘅分析，而睇下當中睇到一啲唔同嘅文化現象。好啦，咁最後咧就希望你哋咧就冇俾呢個青色呢個咁奇怪嘅特性咧就嚇到冇俾嚇到面都青埋。咁究竟面都青埋，面青到底係咩顏色咧？係藍啊、綠啊、黑啊、灰啊，甚至乎係白色咧？咁呢個大家就可以自己諗一諗啦。亦都歡迎你喺第呢個討論區留言，分享你嘅想法。好，咁下次我哋咧就討論另一個問題，就係話機械人同埋呢個生物嘅交接。咁我哋會討論下咩係機械人啦。咁機械人除咗包含咗啲機器之外，會唔會有生物學成分咧？或者話乜嘢類型嘅機械人先至會有唔同嘅生物學嘅成分咧？咁樣，而我哋喺呢個製造有生物學成分嘅機械人裏邊，係咪製造生命咧？會唔會一個好敏感嘅問題咧？咁我哋下次咧就會詳細討論呢個問題啦。好多謝各位，拜拜。